大聖，你翻咗嚟啊？4師弟、5師弟，點解你哋唔一齊發功？15分鐘前我哋10個人一齊發功，無端端出現咗個怪人，到底係咩事？攔住佢，唔好走！你们是什么人？把我带到这里，是何居心啊？说，捉住佢！哎呀！佢話佢係明朝東廠崖公公。皇上，奴才见朕在此，还不快跪下！皇上，奴才罪该万死。唔通佢真係明朝嘅人？大聖，聽講你喺香港擺一個叫賭聖嘅人手上，呢個就係我翻嚟揾你哋嘅原因。佢真係咁厲害？我睇要4位師弟合力，先至可以幫我報到呢一個仇。佢係賭神徒弟，我怕有其他幫手。你哋放心，我已經物色咗一批亡命之徒，幫我哋消滅左手左腳嘅人。我哋5個可以全心對付賭聖。好，我哋願意幫你，一定要殺死賭聖。你想點啊？得未啊？快啲啦，成班人等緊你啊！閂門先啦。咩啊？就得。得啦，好實。哎呀，叫咗你幾廿次唔好食埋啲咁嘅嘢吓！你而家係賭聖身份，你知唔知啊？匿埋喺廁所食都唔得。唉，真係啊！咬住啲雪卡咁就有身份啦。行啊！小姐，你碌雪卡喺邊度攞㗎？係姐，唔該啊！各位新聞界嘅朋友，各位親戚之中嘅親戚啊！我而家正式同各位介紹呢位呢，就係戰無不勝、攻無不克、逢賭必贏，我三叔嘅最佳拍檔，賭神嘅得意弟子賭聖。講嘢唔係咁嘅，我喺師傅度學到嘅呢，就係要係高手講嘢越應該低調。各位，我賭。今日好高興同各位親戚同埋新聞界朋友見面，多謝。我除咗每朝早同賭神師傅食早餐之外啊，仲喺佢身上學到戰無不勝、攻無不克嘅功夫，堪稱賭神技術裏邊嘅極品，已經達到如果神咗必將神消滅，如果佛咗又將佛殺除嘅境界㗎。快啲示範俾大家睇下。當然啦，不過揾個對手先。我啊，好啊，你自己洗牌啦，大家睇示範。嚟，做咩？點樣做？大佬！哎呀！各位唔好。係啊，我喂呢度。哎呀，冇嘢啊！條嘢唔掂。邊條嘢啊？條氣管唔掂。哎呀，怪得我。呢度。多咗一粒喎。咁咪好咯。膽石都話好啊。哎呀，喂，你乜鬼嘢功夫嚟㗎？你唔係跟賭神師傅學賭術嘅咩？咩賭術啫？呢啲係賭神不傳之秘，腳板按摩大法啊嘛。你哋睇，賭神師傅有女唔攬，有錢唔賭，要專注教授個腳板按摩大法，造福人群係幾咁偉大，幾咁架勢堂咧？呢張相片非常珍貴，請大家隨便研究拍照。咩叫把？喂，大佬啊，你去咗6個月喎，完全冇做過關於賭嘅嘢咩？賭有啊！每晚8點鐘我都準時喺賭神公館後花園度倒垃圾嘅。咩啊？我肚餓。係啊。你嗰盅雞包翅咧？仲食雞包翅？你識腳底按摩咁補啊？仲使咩食翅啊？食公仔麵啦！加件午餐肉都得啩？阿叔，今日我生日啊！唔係啊，今次個午餐肉切到咁大塊嘅？冇，咁諗住兩叔陣耐冇見啦，咁啊獎勵下你咯。呢度平時夠我食午餐噶啦喎，係咪嫌大嚿啊？
冇所謂。而家請丁生講。我睇就肯為喎。啊，今日我丁力好高興能夠有機會同上海市嘅各位市民見面。呢出係上海灘啊嘛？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咁。乜上海係灘嚟嘅咩？我丁力係啩？係一個粗，我身為中國人嘅一份子。我幾中意丁力呢個名所以喎，唔知係邊個諗出嚟嘅？乜諗啊？當年上海真係有個人叫丁力㗎，同你阿爺我老豆啊都唔知幾好朋友啊，兩個仲夾份做生意啊。抵抗又係真唔係真啊？係，阿爺叫咩名啊？最近咁咪就係周大福咯。阿爺係周大福，係啊，你唔早講。周大福珠寶金行有冇我份㗎？係啊，呢個周大福又點同嗰個周大福啊？你阿爺當年喺上海同丁力夾份賣菜肉包㗎咋？粵菜啊，有金唔做走去賣包都有㗎。咁咪係咯。咁鬼蠢，個樣都唔方好。咁啊唔係喎，個樣好似正，好靚仔喎。係係啊，嗱你唔信睇下幅相啊。嗱呢個你阿爺周大福，呢個你阿嫲吳春天，嗱幾好樣啊，似足我啦。真係同你一樣樣。係啊，死咯！你就係老咗都係咁樣㗎咋？我唔信。我當年咁唔信咯。吓？睇鹹濕書啊？濕你個頭！咩啊？呢個就係師傅成日同我提起嘅人物，法國賭神。當年喺上海灘叱咤風雲，賭遍天下無敵手就係佢啦。咁巴閉？佢唔止話賭術犀利，聽講仲係識特異功能添。咁我從來未輸過。咁啊唔係喎，呢本書咧最後就咁講，話佢唯一一次輸俾一個好神秘嘅人物，叫做今晚打老虎，咁嘅名都有，都唔知真定假。喂，五哥，乜你嚟咗香港咩？師傅有嘢帶俾我，好啊，我等你宵夜。呢間就係我哋周家嘅祖屋，當年你阿爺就留俾我嘅，我就諗住留俾你100幾年世界㗎啦，經歷都唔知幾多風風雨雨，但係仍然屹立不倒，好似阿叔咁。阿叔你屹立不起啫啩？亂講啊！我突然間感覺到今晚會有啲我哋從來未經歷過嘅極度不可思議嘅事會發生。咩事啊？唔知啊，預唔預你好咧？你話點解唔預你啊？咁咪算你精。世事真係奇妙。咩啊？聽講阿爺好怕醜喎。係啊？點解你咁唔知醜嘅？咩啊？我中意啊，出得我脹咩？抽你唔脹，仲好服你添。你老實講啊，其實阿爺咁女人型啊，都溝到我阿嫲都算好嘢噶啦喎。聽講話有個冚家產幫佢喎。冚家產？你望到啲咩？咩都望唔到喎。你咧？我都係咩都望唔到。阿叔，你幫我入去攞罐，使唔使咁啊？有5件咁多，你用得晒啊？你知好啊，一齊啊！呀！我都話咗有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㗎啦！哎呀！阿叔你唔好成日水魚咁啊，嚇走佢哋㗎！哎呀！幻覺嚟㗎，走啊！點啊？次次都係咁嘅你。果然厲害。如果要逼我出手咧，何必咧？何必咧？
我捉實佢，喐實㗎啦！賭聖拳，你冇事啊嘛？中我一錘好似唔會嘔泡啊嘛？你有緊白泡喎？我嘔？係啊，我啲口水嚟啫。口水，你唔好話料。後生細仔俾人電兩電啊，搞到嘔白泡。保阿叔幾廿歲啊，一錘打埋你，一啲事都冇啊！你上次嘔到九彩咁啊？上次啫，今次打死都唔嘔啊，最多攣低嘅啫。你得唔得啊？係啊，你睇住阿叔係嘛？阿叔攣俾你睇。啊！燒着咩？燒着我啊！水啊！皇上，做乜呢個太監咁多鬚根？一定係醃唔正。人嚟，揸拖佢出醃刀啊！唔係嘛，皇上，唔好閹我啊，皇上，唔好啊，唔好閹我啊，唔好啊，唔好閹我啊，唔好啊，唔好閹我啊！死啦，閹咗啦，俾翻我，俾翻我，俾翻我啊！三叔，五哥，星仔咧？星仔，頭先我同佢一齊嘅，後尾打下我啊，俾人打暈咗喺度咯。你揾佢咩事啊？賭神叫我交個電話俾佢，呢兩日緊事同佢聯絡。哦，而家點啊？分頭揾佢啦。哦，周星祖，我都估到係你噶啦，單眼佬。上次你喺賭船度侮辱到外盡，我呢次都要報仇雪恨啦啩？唉，冤冤相報何時了呢？再講，你真係報到仇，我又唔介意啊。但我恐防你都係衰多鑊噶啫喎。如果你功力高得過我嘅話，今日就係我嚟報仇，唔係你啦。等我哋中南海五大高手一齊發功，你仲唔粉身碎骨？
三叔嘅電話。喂，頭先發生咩事啊？講出嚟一匹布咁長啊！你而家喺邊啊？我喺警察總部，黃局長請我嚟開會，先啦，對付啲有強大火力嘅劫匪。你呢？你喺邊度啊？唔清楚喎，新界啩？我要開會啊！攞嚟啊！喂，五哥，邊條友仔喺度阻頭阻勢啊？你係邊個？係啊，我周星祖，綽號賭聖，你乜水啊你？我係黃局長，綽號奪命鉸剪腳，咩腳啊？奪命鉸剪腳，凌空飛起一劫爆你個頭，啊，叫佢醒定啲啊！我劫爆佢個頭。喂，五哥，頭先你個 friend 好囂噃。冇講咁多啦，星仔，你而家冇事啊嘛？我而家冇咩事，你喺警察總部係嘛？我睇下接唔接到個的士嚟揾你先再講啊。好啦，一於咁話，拜拜。叫佢咪有眼不識泰山啊！咪我夾爆佢個頭啊！有嚟，局長，頭先咪用個電話嚟啊？係咪唔俾用啊？不過你頭先用電話嗰陣，全局電話縮晒喎。疏你問電話公司啊嘛？你問我疏㗎你啊？小姐啊，請問呢度邊度嚟啊？我冇惡意噶，我想問下點樣行翻出去條大路度接的士啫嘛？小姐，小姐啊，小姐，哎呀，三叔，你做咩啊？吓，喂，黐咗先啊！你吊頸啊？你唔係吊頸啊嘛？啊！你做咩？你講乜嘢啫？吓，講咩啫？你究竟做咩啊？吓！你做乜嘢啊？落翻你自講啊！做咩窒鬼住人哋啊？咁鬼肉酸！你做乜咁乸啊？着埋晒啲咁嘅衫，係咪大軍發功發到你癲咗啊？我都唔知你講乜，好衰嘅，人哋上車都要阻位住人哋。咁你做乜嘢事要死啊得噶？我今日第37次失戀，你一樓都失戀噶啦，況且一生人失戀37次咁幾咁閒得噶？一個禮拜失戀37次喎，抵死唔抵死啊？咁你去死啊！我扶翻你上去。我而家唔想死住啊！所以話你真摔定假摔噶，你唔好再玩啦！快啲話俾我聽，呢度邊度嚟噶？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叔？做咩叫人哋阿叔啫？人哋好後生噶咋？我叫周大福。你做盛行啊？我賣上海包。呢份牌咩意思啊？咩意思啊？不准隨地吐痰咯！我話上海市政局係咩意思啊？呢度咪上海市咯？呢度上海市？係啊！你唔係許文強同丁力嗰咪上海市係嘛？不過許文強尋晚俾人打死咗啦。琴晚嗰集咋係嘛？唔係啊，新聞紙都賣咗噶啦。嗱，你睇下，上海灘大亨許文強被殺，身中46槍斃命。1937年7月，今日係1937年7月。係啊，牛年啊嘛。三叔，你叫邊個啊？你做乜唔震啊？我做咩要震啊？唔通你真係我阿爺？阿爺？喂，你想做我孫咩？喂，咁你叫咩名啊？吓？家產啊！冚生，做咩啊？弊啦，唔通傳出嚟係真嘅？咩傳說啊？當特異功能發揮到佢極限嘅時候，就會產生磁場改變時空轉移，發功者進入時光隧道，穿梭過去回到未來。你到底噏乜嘢啊？電話？咩電話？呢個咩嚟噶？咁得意嘅？做咩啊？啊？做咩啊？唔信，一定要搞清楚呢件事。喂！八孫啊！喂，八孫啊！八孫，做咩啊？呢鋪都算係代表作咯。你叫我點相信呢件事至得噶？點解唔信啫？
我到而家仲係花仔啊！你話你係我孫，我都信你咯。走開啊！咁走開啊！唔關我事啊！嗰邊，紅衫，唔係着紅衫都要打係嘛？就係同佢個報仇，斬佢！你做咩啊？我又唔係着紅衫，我使乜走啫？咁我都唔使走嘅喎。點解？因為我好打得嘅。係啊，係啊，真㗎。係啊，好係啊。啊，你個孫係武林高手嚟啊？係咩？係啊，我一個打9個㗎，仲要空手入白刃添啊！哎呀，好啊！不如你過去嗰邊擔張凳坐低，搞碌蔗睇我表演仲好啦，好嘛？OK。乜 K 啊？啊，定乖乖，定乖乖。喂！范定身後事啊，仲唔攞低博加人工啊？好嗱一聲個醫院急救啦，仲斬？喂，你死啲冇獎噶喎！誒，嗰啲表現啊！未啊，等坐定先啦！呢邊仲有好多黑人喎，你過去搞掂佢哋啦！我唔知點解今日打人唔痛嘅。咁係啊？咁點啊？不如你上啊！好啊！哎呀！呢個我搞掂得啦，你去刮其他人啦。喂，你係邊個？我唔識你嘅。你梗係唔識我啦，我高級過你嘛。阿毛，咩暗號啊？我話你聽啊，喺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舉頭望明月。下一句係咩？係人都知啦，喺低頭思故鄉啊嘛。錯，係 London Bridge falling down。嚇，爭咁遠。轉轉顏色冇一字都冇啦。係啊，好似阿爺都走得快咋。一早就應該啦。啊，而家輪到紅衫威喎。係咯，未必有事嘅。仲有計啊！我哋唔好咁張揚，慢慢行，我哋唔多覺嘅。你明明着住件黑衫，咁你唔講，你咪唔知咯。係咪㗎？斬破佢狗佬！你痛啊？係啊，今期隔山打牛。哇！原來隔得越多就越勁啊！唔通係失傳咗個武功隔山打牛，全部散去！喂，喂，留翻個格口喎，大佬。呀！哇！仆街，仲走啦，仲想走？哇！係隔住9個呢幕，你仲唔爆？咁都飛唔到去街尾，真失敗啊！真係。哇！佢
佢死咗啊！你喺度啊？係俾邊個殺死㗎？唔知啊，唔知啊。李生，雷老虎死咗，點死嘅？聽講係俾個僆仔一拳打死嘅。喂，貴孫，你冇事嘛？丁老闆，丁生你好嘛？小兄弟，多謝你，多謝你同文哥報咗仇。文哥係咪許文強啊？尋日文哥俾雷老虎暗算，不幸逝世。吓？咁啊抵死啊！唔係我話雷老虎抵死啊嘛。我今日派咗好多人出嚟諗住報仇，但係揾唔到佢。估唔到死喺你手度，果然英雄出少年。呢度係咪死咗人啊？丁生，巡捕房啲人小青，你搞掂佢，我同佢哋翻屋企先。係死咗咁多人，我哋就咁行去得噶啦。呢度係上海，我發個誓，邊個同文哥報到仇，我可以滿足佢3個願望。唉，我講過好多次啦，我而家只係剩翻1個願望，就係想快啲翻返去1991年嘅香港。唔係，你口口聲聲話你係1991年香港嚟嘅，呢件事我好難相信。呢個錶你呢個年代冇啦啩？攞嚟睇下。仲有呢個叫無線電話，係1991年嘅產品。呢個都算係電話？你打得通我就信你。我甚至乎可以打翻我嗰個年代，俾埋你講都冇問題啊！打通俾阿爺見識下。又唔通？你而家打唔通，不過都有嘢聽嘅喎，有人講英文㗎。佢只不過係可以發出怪聲嘅盒啫，唔可以證明佢係電話㗎。明明同1991年通過電話，而家只不過暫時打唔通咁解嘅啫。遲啲一定得，到時你自然會信我。你係咩年代嘅人根本就唔重要。即使你真係由1991年嘅香港嚟到1937年嘅上海，你都翻唔到去㗎啦。不如嚟喺度幫我。唉，好啊，乖孫啊，難得丁生咁睇得起你，快啲多謝人啦。咪即係叫我入黑社會？做咩啫？而家全場一個啦黑社會，一丁生黑社會，你係黑社會，我都係黑社會啊！你唔係黑社會，我係黑社會。你係乸型，乸型唔會係黑社會。翻嚟，我話俾你聽，我呢世人呢就最憎人哋話我係乸型噶啦。咁你係乸型，我係黑社會。你係乸型黑社會？唔係，我係黑社會裏邊嘅金牌殺手。你得個乸到？唔係啊，我係黑社會，我係金牌殺手。O.K. 你係金牌殺手，但係都係乸型金牌殺手。唔係啊，我唔係乸型啊。你係？我唔係啊，我最憎人哋話我乸型，唔好話我乸型。你係就係。我唔係乸型啊。做咩啫？你做乜嘢啫？你聽我講啊！你係乸型嚟啊！你乸到出汁嘅乸型嚟，你自己要面對現實先得啊嘛！黑社會。我真係黑社會嚟㗎。掟佢出街啦，唔該。好，掟佢落樓。係丁生。唔好話你啊！我打你哋㗎！喂，關師救我啊！關師啊！冇啊！我講下㗎咋，喂！冇人可以喺我丁力面前講下就算數。呢個係你第一個願望。Evan，我都係想佢身體健康，長命百歲。好，你哋放咗佢。唔該啊！呢個係你第2個願望。咩啊？你正嘅豬頭餅嚟㗎，咁快用咗2個願望。你不如講埋第3個願望，可以了咗我嘅心事。我哋願望咧就要好多金銀珠寶啦，好多靚女啦，好多大隻嘅男人嚟保護我哋啦，4架房車啦，仲有。哎呀，貪住得個貧啊！你咁貪心係冇結果噶嘛？丁生，其實我好簡單，我嘅願望只係想要得3個願望。好，貪心係人類搏殺嘅原動力。我中意你呢種真小人，好過啲偽君子都唔知幾多百倍。呢個金幣你揸住佢，到真正有需要嘅時候交翻俾我。我會盡量滿足你。係咧，你叫咩名？冚家鏟啊！你又叫冚家鏟啊？冚家你個鏟，我叫周星祖。星仔，留喺上海，你好有潛質，
可以成為新一代嘅上海大亨，係啊，你點睇到嘅？因為你夠貪心。過獎。不過丁生，其實我真係唔想做咩上海大亨，同埋你一定要相信我頭先所講嘅每一句說話，就係我而家只係想翻返去我嗰個年代。雖然我而家仲未諗到有咩辦法，但係我一定會。清仔，既來之則安之。聽日文哥葬禮之後，我哋先慢慢再傾。痛唔痛啊？其實你咪呃阿爺噶，打咗2日都話唔通，到底呢個乜嘢嚟啊？唔知點解，好急了。喂，忍住一陣啦，呢度四圍棵樹睇下都冇噶。忍咗好耐啦，驚頂唔住。啊，好彩阿爺咧有件全家之寶，呢件寶物啊，專醫療急嘅。係咩？係。快啲。嗱，阿爺由細用到大噶。丁生，市長同余仙小姐嚟咗。我見過佢啊！我見過佢嚟噶。咩啊？我哋家傳之寶嚟。好好味啊！我見過着黑衫戴帽個女仔噶。幾時啊？咪喺你吊頸之前咯。我見過佢啊，雖然佢打扮唔同，但我認得係同一個人嚟嘅。許生嘅事我好難過，真係天妒英才。多謝市長關心，仲叫我市長，太客氣啦，太客氣啦。余仙，我想介紹佢俾你識。喺邊度啊？星仔，過嚟啊！係。佢就幫文哥報咗仇，一拳打死雷老虎嘅少年英雄周星祖。係。周先生你好。我哋見過噶啦，我哋好熟嘅添。乜你哋見過咩？周先生，我諗你認錯人啦。上次喺河邊咧，星仔你唔記得咗啦？余仙小姐係市長嘅千金。啊，市長。亦係我好朋友。係咩？丁生，黃金貴嚟咗。丁生，咩人嚟？嚟參加老鼠葬禮嘅貓。呢個咪就雷老虎結拜兄弟黃金貴咯，丁生係死對頭嚟噶。聽講話許文強嘅死啊，係佢幕後主使噶。唔好意思，丁生，我嚟遲咗。唔緊要，我相信呢度冇人會覺得係損失。好，丁生快人快語，我今日嚟係要揾你傾單生意，希望唔係文哥生前同你傾過單。川島芳子小姐非常欣賞丁生嘅才華，許文強傻仔啫，丁生係絕頂聰明嘅人。我相信你應該聽過識時務者為俊傑呢句說話。一睇佢樣知係奸人嘅祖先，一睇佢個嘴就知佢想講乜。你翻去同我話俾啲日本人聽，我丁力咩都敢做，就係唔敢做漢奸。喂，你唔好敬酒唔飲罰酒啊！你唔好敬酒唔飲罰酒啊！你敢同我丁力講啲咁嘅說話？你好嘢，我哋扯。你好嘢，我哋扯。哇，唔犀利嘅，佢想講咩你都知道晒啊！奸佬對白好例牌嘅，我哋個年代部部戲都係咁講嘅。保護丁生，我掩護你。
對冇人傷害到佢。冇人睇得佢到，冇人睇得佢到，冇人睇得佢到，冇人睇得佢到。跌佢啊！你點啊？發功過度。關書，你點啊？關書，關書啊！冇事，冇事，唔驚，唔驚，唔好走，唔驚，唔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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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鬼你啊？再過嚟啊！點啊？吓？元氣大傷啊！喂喂，其實你係咪真係識法術㗎？你頭先咁樣整兩整咧，佢哋真係見唔到丁生喎。其實咧，我呢種咧係叫做，如果我話俾你聽，我真係識法術，你信嗎？我信啦，你信？信，咁我話你聽，我由第二個年代嚟嘅，你都信？都信，我話你個孫，你又點睇咧？都信，你唔覺得呢啲係好戇居咁樣嘅咩？非常之戇居。咁你都信？但係我信啦。點解？唔知點解？我第一眼見到你咧，我覺得你好親切，我覺得你唔會害我。真嘅？真㗎。我唔會害你㗎，因為你真係我阿爺嚟㗎。乖孫，爺爺，乖孫，爺爺，乖孫。余仙小姐咧？走咗啦。佢叫我同你講，佢從來都未見過你啊。唔會啩？佢怕走唔認咋係嘛？你死啊！你墮入愛河啊！邊係？即係你唔好亂咁噏先得㗎。係啊！你個樣姣到出汁，係人都見啦。真係啊？係喎。咁見唔見啊？一樣咁姣。咁咧？中姣。咁冇事啦啩？啊！哎呀，知姣呢個。咁都見我姣，咁余仙小姐都實見到㗎啦。梗係見啦。咁冇計啦，我唯有不怕犧牲，排除萬難。敵人擁護我就反對，敵人反對我就擁護咁。去溝佢。嗯啊？咪住咪住。咩咪住啊？我而家應該諗辦法翻返我嗰個年代啊嘛，點能夠仲諗咁多其他嘢？咁你諗到未啊？未咪溝住先咯。都仲係唔得。點解唔得啊？丁生對我哋咁好啊，佢話打本俾我哋兩個做生意添。我最驚嘅就係佢都好似好喜歡余仙小姐咁。如果我咁做，傻啦！而家興自由戀愛啊嘛，大家公平競爭啫。況且最重要嘅係咩？你咁醜樣未必溝得到人噶。神父，我有罪。呢個世界個個人都有罪嘅啦。但我而家就想去犯罪，連我自己都冇能力控制得到。咁你誠心禱告，求天主賜力量俾你，等你可以控制自己。不過我好想知道，萬一我真係犯咗罪，天主會寬恕我嗎？萬一你真係犯咗罪，假如你係真心悔改嘅，天主一定會寬恕你。咁我就放心。喂喂，你唔覺得好屈嘅咩？點啊？搞掂未啊？梗係。搞掂晒啦，搞掂晒啦。喂，話時話啦，余仙小姐係咪日日都呢個時間嚟㗎？嚟啊嚟啊！開始。嚟緊啦！唔該神父。
如仙小姐嚟告解啊？好啊，呢個神父好靚劇，好架勢噶，唔阻你哋啦吓，再見再見。春天啊，你出去外邊等我。好啊。神父，我有罪啊！你啊，世界人人都有罪。神父，點解你把聲變咗嘅？係我琴晚發夢就見到上帝同埋聖母啊、聖姑婆地，傾咗好耐啊，喉嚨有少少沙。我哋講起你啊，我原來你係天使下凡嚟。咁所以你應該好認真咁樣去選擇你自己嘅伴侶嘅。你嘅真命天子經已出現咗啦，知嘛？真命天子，我有冇見過佢啊？有，你見過佢？佢仲曾經救過你一命添。你覺唔覺有位個樣相當俊俏下嘅少年英雄救過你啊？唔覺喎，救我個人，佢樣好戇居嘅。咪就係有7分俊俏3分戇居嗰個啦。嗱，呢段係天賜良緣啊！你手快有就手慢冇，千祈唔好辜負上帝對你嘅一番好意啊！有嘢睇啊？好睇啊！星仔啊，氹女仔一流噶，如仙姑娘信到佢10足10啊！乜入邊嗰個唔係神父嚟嘅咩？梗係唔係啦！你哋將來咧會有7個仔8個女，住喺香港嘅一笪地方嘅叫做渣甸山。你哋會有5架車。你呢個夢好似越嚟越長咁喎。係啊嘛，總之你聽我說話有你着數啊，衰鬼！喂，入邊嗰個唔係神父嚟噶。仲有我未講完噶。邊個？我想入嚟坐啊。冇啦，好逼啊！哎呀，你個死色狼啊，扮神父追女仔。色狼喺邊啊？邊度啊？係咪你啊？你唔使唔認啊？領導，春天，我哋走。啊！如仙小姐，對唔住啊，我咁做冇惡意啊，我只不過係想。今次嘅事我唔會話俾丁生知。多謝你，不過我唔希望再有下一次。多謝你，多謝。我呢個賭場10年嚟生意都係咁旺盛，如果你唔介意嘅，過嚟幫我手。好啊好啊，買晒18鋪大鑼，你仲買晒？我知啊，我睇得穿嘅色寶鐘啊，呢鋪係3、4、14點大啊。不過咧，我想輸。丁生你唔介意啊嘛？好嚟，星啊，佢咩事咁刺激啊？唔講會唔會俾人打先？唔會。咁我唔講，星。雙5、4、14點大。唔通佢真係睇得穿個色寶鐘？恭喜恭喜，多謝市長光臨。客氣。喂，嗰2個人又會喺度嘅，唔使理佢哋。我同江貴傾過噶啦，佢同你一份做嘅事，佢推得一乾二淨。意料中事。丁生，黃金貴佢嚟咗。恭喜，丁生！我恭喜你哋丁家賭場大展宏圖，大派銀紙啊！我哋呢度唔歡迎你。丁生，你可以唔歡迎我，
但係我怕你唔可以唔歡迎我哋大東亞共榮圈嘅川島芳子小姐喎。幸會吧，丁生。面不紅氣不喘，川島小姐果然係身手不凡，真係佩服。過獎過獎。川島小姐，我實在太攰啦，我頂唔順啦。我以為嗰啲輕功咁犀利，原來係個替身好嘢啫。死埋一邊啊！丁生，我川島做事一向直接。嗱，你開賭場，無非都想贏錢啫。我今次嚟嘅目的亦都係想贏錢。咁你想賭咩？大小，唔知兩箱金可以換幾多籌碼呢？攞1000萬法郎籌碼俾川島芳子小姐。係，丁生。星啊，快啲醒啦，有人嚟踢館啦，星。川島小姐，請。大軍，孖32 8點少。好，全部買晒細。孖32 8點少。賠俾佢，要好啲。1、2、3 6點少。開。1、2、3 6點少。賠俾佢。丁生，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呢個人好似會睇穿色盅咁噃。睇穿色盅。想辦法整醒星仔。係。呢粒就係最勁嘅回魂解酒丸，一食咗之後，醉成點嘅人都會醒一醒噶。快啲俾佢食，快啲俾佢食。喂，醒一醒啦！星啊，喂，係真係醒啊！咩事啊？嗰邊有個人啊，贏咗丁生好多錢啊！啊，大軍。係啊，喂，你個咩藥丸嚟㗎？佢真係醒一醒㗎咋？係咁噶咯。唔係啦，波波。余仙小姐，余仙小姐，唔該你過去幫幫手啊！如果唔係，丁生輸到破產㗎啦。我點幫啊？你過嚟啊！你過嚟啊！喂，醒啦！你醒！過嚟啊！過嚟啊！唔該你幫幫手啊！我點幫佢啫？你烏低呢個頭啊！星仔，我係余仙啊！余仙小姐，你錫我啊？不過下次可唔可以啷咗口先？丁生，乜你啲大細咁易中噶？我睇怕贏埋呢鋪，你間賭場都怕要結束咯。開張同執笠都喺埋一日，真係巧啊！我開得賭場就唔怕你贏，我驚你唔敢買咁多嘅。好啊，我呢鋪一定賣晒，唔買正衰女。姚色，咪住，大軍，乜你仲未死啊？哎呀，好咯，好咯。點解你仲未死啊？我哋行埋一邊先。點解你仲未死啊？朋友嚟噶，行啊！點解你仲未死啊？咁你都未死，點解我唔可以仲未死啊？算啦，我哋唔好再嘈。我真係估唔到喺呢度見到你。我哋而家應該企埋一齊，諗辦法翻返去1991年先再講啊！邊個咁得閒同你翻去啊？川島小姐咁睇得起我啊！呢度大把榮華富貴等住我享啊！我翻去1991，每一個月啊，得個100幾十蚊人民幣，要嚟托咩？喂，你唔想啫喎，我想喎。你當我幫下我嚟，我哋試下一齊再發功。我今日嚟係要贏到丁力破產嘅，冇咁得閒同你玩啊！喂，好，你唔幫我，亦都唔使知贏到丁力。星仔，你有把握咩？
買。哎呀，死啦！睇唔到下邊嗰粒係咩添？係一定係六呢？一係細，六係大，大定細呢？諗完未啊？細嚟啊！話埋你聽啦，谷鬼氣嘅真係。大定細，抑或為息？呢鋪唔好買。唔買？你想做衰女咩？咁究竟買大定細啊？呢鋪睇唔清楚啊！冇講咁多廢話。我做人從來都唔衰得嘅。咁開大多啲啩？好，買晒大。134.8西。好嘢！好嘢！叫你估就估錯啫。哇，埋俾你聽，你都買咗。問篤屎好過問你啦。原來丁生手下仲有咁多能人異嘅事，我川島芳子真係心服口服啊！但你總要俾個機會我贏翻㗎。就約10日後喺貴島場再賭一場啤咧。好，睇下到時你有咩新花樣。10日後，如果我再輸嘅，我同黃金貴從此就唔再喺上海出現。反之，丁生亦都一樣。嗱，由市長做證。丁生，唔好中計。如果佢哋贏咗，根本就唔會有我丁力立足之地。好，一言為定。我哋扯。掹住！我3叔啦。你好快就會知。喂，大坤！各位，我哋為星仔鼓掌。唔使啦啩。各位來賓，本夜總會謹祝丁力先生賭場得意，將日本鬼子殺個片甲不留，情場就更加得意。你想唔想講乜嘢？飲杯。阿星咧識第二功能噶，巴閉啩？佢識啫嘛，又唔係你識。識，我都識。講大話。唔係咩啊？我證明你睇啊！嚟啊！呢隻耳仔真定假㗎？嚟，阿星啊，對唔住。嚟啊！做咩啫？你隔山而打到牛啊！係啊，有咩事啊？喂，你刀心爆我嘴啊！一定唔使麻煩。你原先錫咗一啖啫，連隔山打牛都冇埋。我過去睇睇。你有事啊！好痛啊！好痛！你真係有事？有事啊！哎呀！衰人嚟㗎！出啲啦！男人大丈夫揾錢緊要，我打本你做生意，你想做咩生意？你係周大福就梗係開金鋪啦。我邊識開金鋪啊？我賣上海包又叻。包真係冇得發。咪咯。啊唔係，我哋個年代有個賣包賣到好架勢嘅，係叫麥當勞啊。你有冇摸過㗎？哇！呢啲名先老禮啊！我哋嗰度有個拍電影叫麥當雄，唱歌叫麥當娜，全部都發到同豬頭一樣㗎。我改做麥當福，直情係切晒位添啦。咁一於開麥當福包店啦，俾啲心機做啊！屌啦！我今日好開心，有星仔幫我打走班日本鬼子，又有如仙咁嘅紅顏知己，仲有咁多好朋友支持。我而家就向大家宣布多個喜訊。咩啊？我同如仙已經決定咗，下個月訂婚。好啊！喂，星，喂，你冇嘢嘛？喂，唔好嚇嘢啊！
睇咗3、4個醫生都係咁，我真係有啲擔心。係咯，點解會咁嘅啫？我識得個德國嘅大夫好高明，我即刻就去請佢翻嚟。冇用嘅，心病還需心藥醫嘛。你講咩話？吓？好，我話佢病得咁深，用人參至醫得到啊。廬山人參我屋企大把，俾佢當飯食都得啊，使你講？只要能夠令佢復原，我不惜任何代價。成個上海嘅安危喺佢一個人嘅身上，你好好地睇住佢。春天小姐，春天小姐，做乜嘢啊？冇，其實星仔咧係單絲病啊。佢單絲邊個啊？我淨話俾你聽，你唔准話俾第二個聽喎。得啦，咁婆嘛。哦，佢單絲余仙小姐啊。吓，佢想叫丁力搶佢啊？唔係啊，佢第一次喺河邊見到余仙小姐咧，余仙小姐着件白色嘅衫、白色嘅鞋，仲騎住隻馬，佢仲望住佢笑添。點知第二次再見翻佢，佢竟然唔睬佢，所以佢咪單絲咯。唔通咩啊？哦，冇嘢冇嘢，即係咁嗱。如果我同你約余仙小姐出嚟同佢玩一日，你估佢會唔會仲咁吽哣啊？梗係唔會啦。咁佢啲功力仲會唔會好翻啊？嗱，梗係會啦。咁好啦，我聽日吓，唔好啦，我都而家即刻問一問啊。奶媽，余仙小姐唔喺度喎。我唔係嚟搵余仙嘅，我嚟搵余夢嘅。哦，二小姐喺房玩緊。奶媽，前一排咪有覺得個醫生嚟睇過佢個腦嘅，佢點講啊？我個大夫話佢細個患過腦膜炎，影響咗佢發育，咁佢而家嘅智力好似5歲細佬哥咁嘅咋，冇得醫噶啦。咁我睇下佢吓。好啊。余夢，春天姐姐，乜你識得佢嘅咩？咁啱啦，不如我帶你去見下佢啊！喂喂，大家再睇下。兄啊，今日阿爺家冇新開張啊，點戇居咁啊？冇啦冇啦，嫁俾人啦冇啦。即係大丈夫何患無妻啊？搵個第二個咯。冇啦冇啦。有冇第二句嘢講啊？冇啦冇啦。哥哥，嘿，春天，你睇下邊個嚟咗？喂，你睇下邊個嚟咗？春天，係咪啊？即係帶佢嚟啦！係咪真係要訂婚啊？唔係啊，丁生講笑㗎咋，講笑㗎咋。真嘅？係啊，真㗎。係跳翻得冇可佢先。佢原先個妹圓夢啊，佢智商係得5歲嘅咋。咪即係細路女跳舞，嚟啊！
頂住一陣啦，頂住一陣。嘿，唔好食嘅，呢啲要淡茂茂，都係食啲粉好。春天咩啊？啊，你睇星姐同魚仙幾開心，都話唔係叫魚仙叫魚夢咯，佢係個5歲細佬哥嚟嘅咋，夢時。佢哋開心咪得咯。你話如果個名個夢字幾好咧，幾 romantic 啊！乜情話？浪漫啊！啊，我諗到個名好啱你嘅，都有個夢字嘅。咩名啊？殘夢。哎，死啊你！講笑啫。得幾？得幾靚啊！喂，唔好走啊！啊！春天，你一個碼頭掟死你啦！春天，魚仙好似好怪咁。吓？怪？咩怪啊？佢今日咩都唔講，淨係喺度笑。係啊，佢讀外文係講法文嘅。係咩？你話教下我唔識。哦，咁你首先要改翻個法文名。咁你幫我改個啊？就今晚打老虎啊 ！OK。有冇第二個好聽啲㗎？哎呀，噏住先啦！喂，你唔好走啊！今晚打老虎。嗯。今晚打老虎。啊！今晚打茄輪。給我一個吻，可以不可以？只要你來玩我，什麼都。咁快翻嚟喎？係咧。星仔，過嚟飲杯茶。哦。先生。咦，星仔，你個嘴做咩啊？俾隻貓仔咬親。你今日去邊度嚟？遊山玩水嚟咯。我今日玩得好開心。不過你要小心，川島芳子同埋黃金貴呢兩個人心狠手辣，乜都做得出。10日後嗰場決戰，我靠晒你。丁生請放心，我知。魚仙，我有份禮物送俾你，法國新到嘅。換個發膠布㗎啦。要啊。嚟，丁生我先出去先。星仔呢個人身手不凡，賭術出眾，可惜就係成日癲得得。睇嚟我都要幫佢揾翻個女朋友先得。你話佢中意咩類型嘅女仔？我點會知道啫？唔好啦，唔好嘈喺度。嚟出嚟講，出嚟啦，出。魚仙小姐，我明嘅，因為丁生喺度，所以你唔好意思同我講咁多嘢，應該嘅。但係你聽日得唔得閒？我哋再出去玩過啊！你講咩？我唔明喎。而家冇人喺度，你唔好咁對我啦。我哋今日咪玩得好開心。請你唔好太過分啦。係咪咧？都話咗你自己攞架嚟丟嘅，你攞。簡直就係兩個人嚟。咁啊，兩個人啦。咁啊，嗱，你聽你就梗係咁講啦。你自己揾到件春天，你就唔使理我啊。係咧，我有廂情願啫嘛，我都唔知春天嘅心。話俾你聽得啦，春天係我阿嫲嚟，即係你邊個啊？我阿媽。你老婆啊？啊？你同佢嗰張結婚相啊，而家仲掛喺我1991年嗰屋企裏邊啊！總之我話俾你聽啦，信唔信隨便你。做咩？我咬啊！應該啊。啊！
丁生，丁生，丁生，響啊！丁生喺度啊！你聽住先啦。哦。喂，星仔，我係五哥啊。五哥，你終於都打俾我啦！我一直打呢個電話打唔通啊！我夠打極俾你都打唔通咯。你留心啲聽我講，我而家係1937年嘅上海。咩話？我知道係好荒謬，但你一定要信我。我而家的而且確係1937年嘅上海。點會咁噶？咪就係因為我同大軍鬥法咯。因為據我所知，當特異功能發功去到極限嘅時候，會產生時空轉移。我就係因為咁樣而入咗時光隧道。咁我應該點做？你試下去想辦法，搵翻一班有特異功能嘅人，用翻同樣嘅方法，睇下可唔可以將佢帶翻嚟現代啊！得啦，我知啦。我哋最新反恐怖特種裝備5尺7寸血肉之軀，自動手槍、煙霧彈、手榴彈、防毒面具。嘿，仲有一支，等等，完全唔會俾對方教到腳，佢有紅外線探測器嘅手槍，你揸住佢。等等，星仔，我一定想辦法嚟救你。你仲同佢講咁多做咩啊？我係黃局長，你係邊位？咩黃局長咁巴閉啊？我1937年上海灘賭聖，我係奪命鉸剪腳，話知你1937定1997，總之唔好同我9唔搭7，我趕賽會。你要即刻俾翻五哥聽，如果唔係我一拳打爆你個頭啊！你打爆我個頭，我一對腳夾住你條頸啊！唔使同佢講咁多嘅。喂，冇收線住，好難打通噶喂！佢真係翻咗1937年嘅上海喎。喺1991年嘅香港打電話去1937年嘅上海，你唔想開會都唔好當我係白痴啊！佢係咪星仔？余夢點解會見過佢？咁丁力啊，就實死冇生啦，係咪？當然啦，如果我女同丁力結婚，佢實唔會防我嘅。咁我哋可以喺走直前喐手。佢一定冇命。不枉我哋皇軍栽培你一場，捧你做上海市長，果然有用。多謝川島小姐，多多提攜。誒，你咩都唔使講，總之我哋先殺丁力，至於個咩周星祖，不足為患。打我！月師，你做咩推咗我女落去啊？乜都聽到晒。好做啊！而家唔係追究責任嘅時候。你個女死咗啊？丁力草邊個啊？佢係我個女嚟，有啲弱智嘅。弱智唔緊要，最緊要似魚先。乖，飲啦。記住啊，你而家唔係魚夢，係魚仙啊！丁力係你嘅未婚夫，如果你唔照我說話做咧，因住我打死你。飲咗佢，市長先生。哦，阿力，余仙小姐佢點啊？冇咩嘅，冷親下啫嘛。余仙，你覺得點啊？余仙，你冇事啊嘛？余仙，你冇事啊嘛？余仙小姐，余仙，余仙，阿星雖然係我哋嘅好朋友，但係你都唔可以咁做啊！余仙小姐，余仙，我諗佢係好唔舒服先會咁嘅啫，唔好咁。丁生，唔好。丁生，阿力，丁生，阿力啊！雖然我係玉樹臨風，但係你都唔應該係丁生。我希望你唔好咁過分。嗱，你對我不冷不熱，我唔知點算好嘅。你究竟想點？你話我聽。丁生咧走咗啦，佢
佢叫你今晚去夜總會嗰度見佢，話有緊要事同你商量喎。哦。星啊，丁生到底揾你咩事㗎？幾個鐘頭都唔見人嘅。係啦，點解呢？哎呀，唔知會唔會嬲你叫佢長腳，找你晦氣啊！傻啦，點會得㗎？不過都穩陣啲好。撇啊！因為咁都唔係辦法㗎。咩啊？嗰晚許文強啊，就喺呢間夜總一出門口就俾人亂槍射死啦！我哋兩個咁行出去，唔知會唔會又……橫掂都坐咗咁耐，不如再坐多陣添啊！咁坐到幾時啊？冇啊，冇事啊，冇事喎，放心啦，係嘛，冇事啊，小心唔使得萬年船啊嘛。咁啊。黃金鬼，喂，唔好掂我住啊！我身中幾10槍喎。黃金鬼喺度搞鬼嘅，市長點會同佢一齊嚟嘅？哦，原來市長都係漢奸。唔係丁先生約你，係黃先生約你啊。原來你都係漢奸，我唔係見你咁老個打鑊金嘅你。係咯，你唔打嘛？我打。吓？喂，點解你都冇利用價值咯？喂，去。邊個？佢就係川島小姐手下嘅第一高手，詹六郎先生。阿星啊，救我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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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仲唔救佢？你係阿爺定三叔啊？真係我三叔。佢同大軍一齊落喺我手上嘅。阿貴叔，你究竟想點啊？你係聰明仔，你梗知我想點嘅。吓！三叔，阿爺，今日我為咗救你哋，冇人法唔將我最寶貴嘅嘢獻俾呢隻女禽獸。好，你嚟啊！係啊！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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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頭啊！你以為我會中意你呢個排骨仔啊？吓！我要你幫我殺丁力咋？殺丁力？更加冇可能！丁生對我恩重如山，我絕對唔會咁做嘅。唔肯啦嘛？好，黃金貴攞型嚟，我睇住啊！真係拉長咗啊！冇啊！你太唔了解佢啊！我三叔係英雄好漢嚟，佢點會為咗咁樣而屈服啊？你即管喐手啊！衰仔啊，老豆，你睇個衰仔咁嘅說話都噏得出啊！你啊，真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嘅，拉佢兩個出嚟！阿福，魚仙，春天，佢唔係魚仙啊，佢係魚夢啊，佢得5歲智商㗎咋？你講咩話？孖生姊妹嚟嘅，丁力中意嗰係家姐，你中意嗰係白痴妹。白痴，咁魚仙呢？魚仙已經俾個衰人殺死咗啦。係啊，係我害死佢喎。你咬我食咩？人哋啊，即刻將佢兩個！千祈唔好啊！佢兩個頂唔住啊！衰仔啊，佢都未話將佢哋兩個點，你就話頂唔住？咪嘈啦！佢兩個真係頂唔住噶。哎呀！我應承你，都放晒佢哋先啦。壓佢兩個翻入去，放咗真大鋪。川島小姐，咁我點啊？你繼續。冇啊！我已經同你鬆咗綁啦，你走啦。用手同我鬆啦，好心。懶叻。乜冇斷到咩？你話？人哋係鬆綁。川島小姐，你到底想我哋點啊？想你攞丁力嘅人頭翻嚟見我。
攞丁生嘅人頭。其實你夾硬要我咁做冇用嘅，我根本就落唔到手。係咯。你一定催眠你自己，整到自己好憎丁力，咁咪落到手咯。咩催眠？你跟我講啊吓，我要殺死丁力呢個仆街！炸死丁力個仆街！佢就係咁樣喺我面前大聲嗌，把聲係幾咁凄厲，個樣係幾咁衰相。終於我發覺個川島芳子原來係傻嘅，咁我冇理佢，就咁走咗出嚟。76號係龍潭虎穴，你咁易走得啦？皆因我曉特異功能啊嘛！你睇我唔到，你睇我唔到，咁就咁就走甩咗。丁生，你坐呢度啊。唔會咁簡單，日本人一定有陰謀，後日嘅賭局一定唔可以輸。喂，星姐，乜你聽嘢中意開咁大聲嘅咩？吓？你講咩啊？再講多次，聽得唔係好清楚啊！吓？咩話？哦，sorry，丁生，其實你唔使咁擔心，因為據我所知咧，日本人喺8年之後就會投降，因為美國人咧掟咗個叫做原子彈。榴蓮好硬啊，食啲唔食啲啊？星仔，你有咩要同我講啊？大少，你杯牛奶已經放咗喺書房啦。丁生，不如我哋捉一門波自己企好嘛？星仔，你老老實實答我一個問題，係咩咧？你係咪真係好中意余仙小姐？點解咁問？喺我心目中，朋友遠比女人重要，尤其是你而家身係國家嘅安危。如果你真係中意余仙嘅，我決定退出，成全你，等你可以專心為國家打擊日本人。星仔，你冇事啊嘛？我冇，我只係覺得丁生你對我太好啦，我真係好慚愧。丁生，我啲口乾，俾我飲啖先啦。好似大啖一啲啊！喺我呢度亂飲嘢就唔緊要，喺出邊就唔好啦。日本人喺呢年來專門用一種家屬謝禮散嚟毒害我哋中國嘅重要人物，大俠霍元甲都係死喺呢種毒散之下。呢種毒有幾個特徵：第一就情緒異常興奮；第二全身無衣；第三手舞足蹈，手腳不受控制。跟住就發冷抽筋而死。星仔，你冇事嘛？冇，我冇，仲話冇事？冇事咧，面青口唇白嘅。我坐一陣冇嘢噶啦。你真係冇事？好好多啦，我睇你面色都唔係咁好，我搵醫生翻嚟睇你。
星仔，係啊，我打呢條皮呔好似好款啲咁啊！有埋嚟，唔好出面鬼鬼祟祟。有冇搞錯啊？做乜唔殺佢啊？星仔，你係咪變咗節俾日本人？冇辦法唔敢做。川島芳子捉咗我三叔同埋余夢，威脅我要殺死佢哋。余夢係，佢就係余仙嘅孖生細妹，但我一直都誤會咗佢係余仙。原來市長根本上就係漢奸嚟。余仙小姐佢一早就俾黃金貴害死咗。我哋嗰次去探病嗰個，其實唔係余仙，係余夢嚟。所以你就翻嚟殺我？你知嘅，我根本就落唔到手。丁生，你一路都對我咁好，我真係唔想咁做。星仔，落去。你係一個聰明人，如果攞咗我個頭去，可以救翻佢哋。你即管攞去，我只係希望你救咗佢哋之後，幫我殺咗黃金貴同埋川島，幫我同余仙報仇。攞啊！我金牌殺手啊！係星啊！快啲！對唔住啊，丁生，時間嗰個係我個仔嚟嘅。咪住！我哋未必一定要咁做㗎喎。如果我哋可以攞到丁生身上其中一件嘢翻嚟同川島芳子交差，再喺報紙上面賣行晒丁生嘅死訊，話唔定可以過到骨呢。咁你兩個想要啲咩？丁力佢就係剩翻呢棚牙，就係死剩呢棚牙。係啊係啊，我哋炸到佢粉身碎骨，三文治都賣咗啦。川島小姐啊，唔該你放翻我個仔余夢同埋春天佢哋啊。川島小姐，千祈唔好放佢哋啊！丁力未死噶。星星，阿芳，春天，春天，你點啊？星星，佢會叫你啦，佢識叫你個名啦。星星，春天，阿福啊，星星啊！喂，做乜鬼啊？唔睬余夢？我仲點睬佢啫？佢弱智噶，得5歲智商噶咋，等於係細路女嚟。一日最衰都係你，你唔應該一路瞞住我噶嘛？你當我係金魚佬咩？佢對我只不過係當我係佢嘅哥，甚至乎係佢老豆咁睇噶咋。咁你都可以當佢女啊或者妹啊咁看待，咁你要錫佢噶嘛，唔係一定要同佢拍拖噶嘛。得嘅咩？梗係得啦。星星，哎呀，你唔好喊啦，吓，你唔好喊啦，唔好喊啦，星仔啊，佢喊啊，星仔。余夢，余夢，星星，余夢，星星，唔使驚。老豆，食飯啦，有豬扒雞髀同埋湯。衰仔啊，早知生條叉燒嘅生嚟。阿爸，你唔好咁嬲啦。收聲！個漢奸走狗賣國賊，我話你聽啊！如果你肯懸崖勒馬放翻我哋出去咧，大家仲有親戚做。呢度76號嚟噶，出邊好多蘿蔔頭噶，我放你哋都走唔甩啦。咁查實究竟你點解會俾人捉住得噶？嗰晚咯，我攞住個電話揾你。點知突然間一變就變咗我哋啲樹咯，穿到後尾仲捉咗我同阿大軍啊！佢哋係咪攞咗你電話咧？點知啊？我見到咯，我正偷咗嚟打，點知竟然打得翻香港喎！你打得通？係啊！咁你打俾邊個啊？問天氣報告。你死啊！你唔去死啊你啊！你梗係第一時間打俾五哥，叫佢班救兵嚟救我哋噶嘛！但我話你聽下，個死人電話唔係次次都打得通嘅。咁點啊？打到通為止啊！衰仔，你再唔覺閹咗自己。唔好啊唔好啊，爸爸千祈唔好閹啊！我即管打咯。千祈要通啊！千祈要通啊！一定要通啊！龍生，你電話？喂，邊位？五哥啊，
我係黑傑達啊！到底你喺邊度啊？我哋去咗時光隧道啊！而家喺1937年嘅上海，有個川島芳子困住我哋喺霞飛路76號啊！你唔好問咁多啦！1937年霞飛路76號，你話俾先仔知，我已經揾咗班識特異功能嘅人，馬上嚟救你哋。你快啲！喂喂！星啊，你話識隔空取物嘅，點解唔得嘅？我唔識隔空解褲頭帶到弊咧，綁住晒噶嘛。啊，係，我仲有一招催眠術，可以影響對方嘅腦電波，令到佢聽我話唔聽佢話，但一定要揀我個樣蠢啲嘅得。點解？因為聰明人意志力太強，唔係咁容易控制。哇！呢個冇得頂啊！攞條鎖匙出嚟，放我哋出去。開咗道門佢，開咗道門佢，開咗道門佢啊！做咩？即刻開門！快啲！快啲死賊啦！冇力啦！白雞友！死啊！嗱，所以話咧，始終係武力最實際嘅。果然係金牌殺手，上得講，不過依然係乸型金牌殺手。嗯。金牌殺手有，負責保護佢兩個走先。仲有咩任務？睇路啊，唔好仆親。好。好啦，走啊，好啦，走啦，走啦死，快啲啊！自己踢自己，左勾拳打自己，嚟多隻右勾拳添，打！你啲咁嘅旁門左道，控制唔到我嘅。吓，我個電話。你叫龍五條粉腸嚟同我講嘢，有冇搞錯啊？咁遲先打返嚟？遲？你話佢知我就嚟出窩輪拉佢噶啦，偷晒我哋成隊特種部隊嘅設備，仲要叫晒成隊廣東特異功能隊走。我而家俾人用立耳信息鎖鎖住，就嚟頂唔順啦。立耳信息鎖咁濕碎，你而家豎起兩隻手指，45度角往上插，點啊？插唔插到佢對眼啊？冇啊，我淨係插住個鼻窿咋。咁你就挖啦，挖晒空氣出嚟。甩咗啦，使得喎。使乜講啊？問我當年點做打電話問功夫嘅主持人啊？龍呢？
我又中咗佢招霹靂追魂鎖啊！咁勁抽，咁就唔可以紙上談兵啦。膊頭有化嗰啲全部入晒嚟。Yes sir。有乜辦法破佢啊？唉，霹靂追魂鎖真係犀利，點破點破，快啲商量下啦！插佢眼，投降啊！死啊你！你而家設身處地，點救自己啊？阿 Sir 啊，我諗住用猴子偷桃啊！偷桃啊，偷桃啊！哦，偷唔偷到啊？偷咗啦，好大個啊！咪嘈，加埋你致命一招奪命鉸剪腳，你而家凌空飛起，雙腳硬長，180度旋轉夾落去。佢叫啊！你叫？你冇用鉸剪腳咩？鉸剪腳留翻遲啲，我又中咗佢一招鴛鴦乾坤扭紋鎖啊！鴛鴦乾坤扭紋鎖，喂，好犀利喎！咁點啊？有乜辦法啊？攞槍肥佢啦！攞槍肥佢！攞槍肥佢喎！冇槍啊！你冇槍？咁你有乜嘢啊？得個電話咋？攞個電話幫佢咯！你冚爛個電話，快啲復翻俾我！星星，你翻嚟做咩啊？吓！打我好啦，你夠膽打佢？呀！我剪你個鉸腳啊，唔係教你個剪腳。服未？服啦！服就講對唔住，對唔住，我啊同佢講啊，對唔住啊，姐姐。算你啦。喂，奪命鉸剪腳果然係天下無敵。葉夢，你點啊？冇事啦，佢道咗歉啦吓，唔使驚。唔好喊啦，乖，收聲。冇理由會中意我，真係。唔怕啦，又冇人睇到。話咗你走唔甩噶啦。冇啦，搖啊！喂，係跳都唔喺呢度啦，翻屋企先啦。走啦！已經夠晒鐘噶啦，點解先仔仲未翻嚟？點啊？你個賭聖好似唔敢嚟咁噃。可以等多15分鐘嘛？好，就等多你15分鐘。我要你輸得心服口服。如果佢再唔嚟嘅話，就當佢輸噶啦噃。唔好唔記得，如果輸咗，你丁力就要離開上海。星啊，第二功能擋唔擋到子彈噶？實得噶，係好啲，會死咁解啫嘛。你阿爺啊！開槍！就夠鐘咯。我知。
星仔，五哥，唉，好彩你及時趕到咋。三叔咧，佢喺裏邊嘅營房度。你快啲去，7尺高嗰個係佢啦。你點嚟㗎？按咗中國特異功能總會，佢哋派40個學員一齊發工送我哋嚟呢度。但係15分鐘之後，佢哋一齊再發工送我哋翻去。我哋走啦。唔得，我而家唔走得住。點解？五哥，星仔，你而家即係同五哥翻去先，我同圓夢趕去賭場。同你一住阿爸喎。知啊。星仔，咁你點翻去啊？1個鐘頭之後，你叫咗40個員再發工，我就喺呢邊發工。感應到嘅話，應該都可以帶到我翻去。你未必掂喎，一齊走啦。唔係咧，有件事我一定要做嘅，係咁話啦。已經半個鐘頭啦，丁生，我睇怕你都冇咩說話好講啦。好，呢個賭局就由我自己賭。笑有乜唔好笑啊？笑佢唔自量啦！小星，麻煩你暫時幫我照顧住冇事，仲有。對住丁生，我嚟遲咗，唔好講咁多唔該，俾支維他奶我啊，唔係，俾杯茶我啊，加冰啊，唔該。我啊睇下你今日點贏我。做咩？邊個話你今日同佢賭啊？你仲未衰夠啊？拉開！我唔同佢賭，邊個同佢賭啊？橫掃法租界，馳名中外，號稱從未輸過嘅法國賭神 Pierre Cazon。法國賭神，你同佢賭咁我做咩啊？你同我玩鞋啦！吓！法國賭神果然係有特異功能。只要總理好嘅大軍批，你應付得嚟嗎？轉我能力咧，我哋每方面有1000萬法郎嘅籌碼，輸失就當輸。我要驗牌。啲牌冇問題。到我。碎料嚟啫。我都冇問題。賭局開始。法國賭神係嘛？晒你冷！你又出呢一籠？做咩啫？我一樓都係呢籠噶。跟你晒冷。唔係啩？咩事啊？冇嘢，一定係功力互相干擾，所以搞到亂晒大龍。再嚟個，女啊！我要女啊！
邊個嚟啊？咁樣衰嘅？我唔係要女啊，我要女啊，大佬，女啊！催谷嗰度功力已經用盡添。嚟啊，開啊，開牌。好啊，你先呢？你開先。你開先呢？吓，你係都唔開先啊？冇錯，我係都唔開先噶啦，你先啦。咁我都唔想開先噃。咁不如唔好賭啦，將啲錢分咗佢算啦，好嘛？That's a good idea。喂，你兩個搞咩啫？多事啊！大人講嘅細路仔唔好插嘴。呢鋪大家都唔開，即係打和，打個鋪。喂，你冇事嘛？我嘅功力暫時已經用盡。咩話？不過唔使驚，我知佢都係同我一樣嘅啫。而家我有實牙實齒同佢賭一鋪，睇下邊個好運。請話事都唔使問啦，係嘛，細冷。對唔住，周生，未到你，呢啲二仔嚟啫喎。啊？請話事。好，晒啦。乖，真聽話，咁至好玩啊嘛。跟你個晒啦，晒住一半先得嘛。梗係唔得啦。我就知啦，使你教咩？咪住，我仲要戴。你有咩戴啊？戴你個頭啊！講得啱啊，就係戴你個頭。平生，魚仙小姐就係死喺呢個敗類手上，今日我就要用我個頭嚟賭佢個頭。你發神經啊！冇膽可以唔去，咁我哋贏。好，就賭你個頭。川島小姐，幾時輪到你講嘢啊？你為得我哋皇軍效力啊，就要隨時準備殉職，唔係使乜咁多錢請你啊！靚仔，唔使睇啦，喺我度花食三條嘅朋友，如果係俘虜咧，我要帶你同埋你父母、大姨媽、三叔公，同埋企喺嗰邊嗰位川島芳子小姐。加上你父母、大姨媽、三叔公、四表嬸，同埋你祖宗18代個頭。Excuse me， 你仲唔發工換咗隻牌？快啲啊！我贏咗你都有着數。好，我發工。唔好，唔記得我啦？你隻紅心衫俾我捽到個對面啊！人哋呢條花，你諗下點死啊？好啊，你大我祖宗18代啊嘛，我跟你，你開嚟見我條花。周星做先生，對方跟你啊，請開牌。開牌啊！正話你又咁巴閉。
開啦！點啊？開到未啊？睇我哋開，不過等等先。各位，請問在座有冇一位叫做今晚打老虎嘅朋友啊？有就請轉一轉嚟啦，唔該。丁生，你識唔知有個咁嘅人？你揾佢做咩？我好難解釋俾你聽，但係我啲鋪牌一定要有佢先贏到。你自己咪就今晚打老虎咯？呢仲同我講笑，輸咗人頭落地㗎。邊個同你講笑？你自己睇下。法國賭神皮亞卡商大戰中國賭聖今晚打老虎。我即係今晚打老虎，我幾時有個咁嘅名啊？我問春天你有冇外語名，佢話你個今晚打老虎啊嘛，你自己唔知嘅咩？我係吓，本書明明話係今晚打老虎贏晒嘅，唔通佢哋拋我？冇理由，大軍識得變牌，佢哋嗰邊一定係條花，但係我點贏呢？唔通本書講錯？開啦！再唔開就當你輸，全部斬頭。周星做先生，你再唔開牌當你輸噶啦噃。錯咯，冇理由會錯噶。你搞咩啊？唔通耶穌打救可以變翻嗰隻衫出嚟？你傻咗咩？係咯，而家睇怕就只有耶穌先可以打救你啦。啱啊，你講得啱啊！除咗咁冇第二個理由啊！耶穌保佑，打死八周天啊！吓！你想係衫啊？我呢隻只係衫啊！真係衫啊！哈！煙女積二三大唔 two pair 大咧吓？佢係 two pair，你係煙女積二三，梗係佢贏啦！多謝耶穌！乜我似耶穌咩？你做咩將個牌變嚟變去啊？喂，咁呢個牌變點啊？唔係咁樣，你會落答咩？食碗面反碗底，佢究竟俾幾錢你啊？錢唔係問題，我等咗你好耐啦。今日唔打你都唔係男人啊！八婆死你！洪金貴，攞你個頭出嚟！我行埋你啊！我行埋你，行出埋嚟，我就想打爆個頭！識得早就知你會出呢招噶啦！今次任由你哋處置。睇日先啦，今次如果唔係你，我都贏唔到鋪牌。做咩咁大風啊？弊，佢哋開始發功接我翻去，但我而家功力冇晒，感應唔到添。唔爭在，我幫埋你今次。我咁點好意思啊，丁生，我個年代嘅人而家要接我翻去，所以我一定要走。再見。真嘅？係。星仔，你自己保重。我會嘅。我翻到去一定會話俾所有人聽，真正嘅丁力係比電視機裏邊嗰個更加靚仔。你講咩話？講完。大軍，你幫我，咁你自己點啊？你唔使理我，我中意留翻呢度做大爺。我而家開始發功啊！你準備啊！好。跟我走，雨夢，快啲啊！你真係要帶佢走？係，我要帶佢翻去90年代。將佢醫翻到同正常人一樣。
你睇下佢。點解會咁噶？佢係30年代嘅人，你大概90年代佢會老死噶，快啲推開佢啊！丁生，我最後一個願望就係要你同我好好地咁照顧如夢。你放心，我會好好照顧佢。如夢，真係翻美國？係，我要專心同賭神師傅研究賭術，忘記過去。你係過去學賭術至好啊，咪過去溝女啊？絕對唔會。我諗我呢生呢世都唔會再談戀愛。哇！耳夢？等埋我啊！共聚一夕，回頭要走千圈；共聚一夢，從頭痛苦深淵。恨你我兩地兩心多麼遠，一哭一笑都迷戀。恨在今天再相遇，有許多可眷戀。唯有一個段，恨在今天這相遇，我此生早破損，又再嘆一聲，情愛路為誰捲？又再嘆一聲，情愛路為誰捲？